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又同大家講下沙漠水浸啦。咁你見呢一度撒哈拉沙漠2025年嘅5月2號就發生水浸啦。咁我當時都同大家講過沙漠水浸㗎啦。咁2日前呢就好搞笑喎。香港01就話2日前有短片啦，呢個短片我睇咗嘅。咁香港01就唔知啦，喺6月14號就已經講新疆嘅塔克拉瑪干沙漠仍首場洪水，專家就話高溫融雪加集中降雨引發。嗱，咁你一睇呢個標題你就知道起碼有3方面嘅人喺度講大話啦。點解有3方面嘅人講大話呢？嗱，我記得呢，我之前就講過呢，嗰啲專家就話呢，中國呢治理沙漠呢就取得巨大成功，其中一個呢就好似話運咗啲豬定係白兔去沙漠上面，跟住呢就成個沙漠呢就變晒呢綠草如茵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另外一個呢就話呢沙漠上面呢就起晒嗰啲呢光伏嘅板，跟住呢因為咪太陽直接曬唔到咯，跟住呢光伏板下面呢全部都生晒啲草嘅。好啦，咁嗰啲圖啊或者影片啊係咪 AI 生成㗎？定係外包出面揾人製成嘅短片啊？中國冇沙漠㗎喎，但係你依家話啲沙漠水浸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對唔到條數喎，即係一定係有人講大話啦，係咪先？咁邊個講大話？咁我喺舊年嘅時候就已經講咗啦。你見北京呢，每一年都有沙塵暴㗎嘛？咁我之前都講過個沙塵暴個源頭喺蒙古國嗰邊啦，所以個源頭係處理唔到啦。咁其實中國呢都有好似唔知7個定幾多個沙漠嘅。咁佢哋所講嘅治理沙漠呢，其實都係講沙漠嘅一小部分，真係治理到嘅。仲有一個大家應該都聽過嘅南水北調啦。咁成個沙漠呢都俾啲湖水啦浸晒啦，跟住呢養魚啊、養蝦啊。因為你一沙漠呢有水呢，嗰啲草啊、嗰啲樹啊自己會生長嘅，跟住呢又乾到差不多嘅時候呢，又會形成一個好小型嘅綠洲咯，係咁噶啦。呢啲你不斷向沙漠灌水呢，你就會明噶啦。咁依家由於經常差唔多年年啦，都沙漠都水浸嘅，我都講咗撒哈拉沙漠水浸咧，生咗一個森林出嚟，幾誇張。咁其實依家嗰個所謂嘅沙漠咧，其實你只需要咧推平上面啲沙咧，向下刮2米咧，已經有地下水㗎啦。沙漠唔係冇水嘅，沙漠係不嬲都有地下水嘅，所以沙漠呢從來都唔缺水嘅。沙漠即係一個赤道個溫度呢，令到佢表面嗰啲泥土呢又細呢，啲人就講係沙漠咯，咁咯。簡單啲嚟講呢，第日沙漠呢都可能要去博物館先至睇得到㗎啦。
沙灘嗰啲叫沙灘啊，唔係叫沙漠啊。我哋去博物館睇呢一個影片啊，之前有一個沙漠就係咁樣嘅。咁第二日好多嘢都會冇嘅喎，真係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會惡化喎，個環境惡化，點會冇沙漠㗎？第日啲沙漠唔係越嚟越多嘅咩？係會有沙漠嘅，我自己就講咗，依家嘅沙漠呢可能會變做森林。中東呢一啲城市嘅地方啊，原油嘅產國啊，第日呢可能會變做沙漠嘅係。雖然最近呢嗰個歐洲嘅天氣呢好誇張，好熱。但係我始終都係將個重點擺返去中東，因為中東佢嘅地形問題啦，或者叫做地勢問題啦，再加埋嗰個溫度啦，我覺得中東有機會係會形成一個新嘅沙漠喺度嘅。係啊，呢個沙漠真係大啦，到時。好啦。跟住就再同大家講啦，呢一個水浸啦。咁最近大家都知道香港上水啊、新界嘅地方啊都有水浸啦。咁國內尤其廣東省啦，水浸好嚴重，唔係廣東省都其他地方都有水浸㗎。譬如貴州又有水浸啦，好多地方都水浸。係啦，點解會咁多水浸嘅呢？一嚟啦，嗰個地下水嘅水位上升啦；二嚟啦，就係因為今年嘅3月份呢，你見係落雨，即係叫做唔係高溫嘅3月尾，係啦。咁呢喺嗰個中國5000年嘅日曆裏面呢，其實有講過嘅。我揾過㗎，不過揾唔到啊。但我記得有㗎。如果3月份尾呢係好熱嘅話呢，咁嚟緊嘅一個夏天呢就係好熱嘅。如果3月份呢個3月尾呢，佢係唔係好熱嘅話呢，咁嗰年嘅夏天呢就係好多落雨嘅。咁亦有人講嗰個叫做睇嗰隻牛啦，嗰個春耕圖啦。如果嗰隻牛嗰個春耕圖嗰個牛嗰個頭好似係向天，就好似話係熱啦。個頭向地嘅話咧，就係話嗰年好似會係落雨豐收咁嘅。嗰個春耕圖嗰個解釋咧，都係叫做作得就作嘅，我自己覺得係啦。反而我一開始講嘅3月份熱嘅話呢，嗰年就夏天會熱嘅啦。另一個呢，就真係有經濟學上面嘅記錄嘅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呢天氣熱嘅時候，咪要用多啲電咯。咁嗰啲發電廠呢，嗰個股價呢咪會上升咯。咁係咪年年都係咁，年年都可以賺錢啊？你會發覺唔係嘅，因為有啲年份呢，佢係落雨多，啲人呢未必會開咁多冷氣嘅，所以嗰個發電站呢，未必真係會年年呢嘅夏天呢個股價都會突然之間升嘅，但多數都會嘅，因為嗰啲叫做幕後炒家啦，佢就會話啊3月份嘅時候就話，喂4、5月開始天氣熱啦，啲人預期啲發電廠會炒啦，所以就買定先啦，係啦，所以佢哋就會用呢一個因啦，跟住就會帶出個果啦。若然嗰個果結得唔係好大嘅話咧，再揾啲財經演員啊講下。
夏天啊，啲人會用多好多冷氣啊，或者雪櫃啊，開多一兩個㗎，所以咧要用多啲電器，跟住嗰啲發電廠咧嗰個股價咧就會上升㗎啦。嗱，咁到時嗰個當你哋以為入貨嘅時候有得升咧，梗係升少少俾你啦。你要啱㗎嘛，你先至覺得自己買得勁啊嘛。當你買得個數量多嘅時候咧，咦？喂，有五窮六絕㗎喎，係啊，4月份升一升，跟住有五窮六絕㗎啦。所以電力股咧係會炒一炒嘅，每逢夏天之前。不過又係啦，咁繼續講返個水浸先，係啦，講下又講咗其他，係啦，水浸。好啦，咁我之前都講過啦，水浸咧，你嗰個地方咧浸得一兩，唔係年年都浸一次嘅話咧，咁好多人咧都會搬走嘅。同埋你依家唔係喎，喂，你季都浸一次，或者一個禮拜浸一兩次喎，咁啲人買唔買新嘅電器啊？咁嗰啲水浸嘅地方咧，好快脆啲人就會搬走，跟住會成為無人村啊！亦有一個新名嘅，就叫做水浸爆雷，係啦，因為你之前咧未遇過水浸呢一個叫做頻繁爆發啊嘛。當你即之前一年浸一次嘅，大家可能都會話，忍一忍啦，一年又過咗去啦。但係依家唔係喎，經常性水浸就會咧引發一個咧爆雷嘅現象㗎喎。因為之前未有呢一個情況，所以就冇嗰啲雷會爆。但係依家持續咁樣水浸咧，就好容易咧會引爆一啲之前未曾諗過會有嘅雷啊。咁有啲咩雷啊？譬如電動車咯，即係之前大家都覺得哇又環保又新能源，即係開架車出嚟都即係好似叫做潮人咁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唔係喎，依家啲人情願買返油車喎。之前嗰啲油價好貴啦，但係依家啲油價跌到60幾蚊啦。但係你見嗰啲加油站咧，都係啲油價未減㗎。呢一個新嘅雷咧，就依家爆咗出嚟啦，就係話依家啲人咧水浸啊嘛。咁我買一架油車。喂，佢唔會話漏電啊嘛，冇生命危險啊嘛，最多架車咪浸咗啫。喂，但依家唔係喎，我架電動車喺水浸嘅時候，喂，會唔會漏電㗎？冇水嘅時候，佢嚿電池冇乜嘢啊，係咪先？喂，但係一有水嘅時候，會唔會漏電啊？大家都有呢一個驚啊嘛。係啊，之前冇呢一個經常性水浸咧，大家唔會話諗漏電嘅。但係一有咗呢個經常性水浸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會諗漏電啦。所以你見依家啲電動車咧買唔喐嘅係，反而嗰啲油車咧個係買得喐嘅係。呢一個又係另一個問題啦。咁經常水浸嗰啲無人駕駛嘅系統會唔會受潮啊，或者其他問題咧？將來啦就會有好多問題都會有一個叫做改進啊嘛。因為你製造一個產品出嚟，你未遇到問題，你唔知佢有問題噶嘛。當你遇到個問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不斷咁樣改進、改進、改良啊嘛，咁咪會更加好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就由呢一個水浸帶出嚟嘅電車爆雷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嘢都可以繼續咁樣推理落去嘅。
等今晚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個視頻啦，拜拜。